司徒啊，其實今次你做嘅 case 咧，呢間都有1600尺啦。咁當時我哋主要由門口開始做起啦。咁門口有咩特別嘅注意同埋處理啊？門口位置咧，原先呢一邊位置咧，佢係一個角位嚟嘅。我哋用翻原嚟修飾翻佢咧，令到戶主入屋嘅時候咧冇咁易刮到牆身啦。呢一邊咧，佢都係一個斜角位置嚟嘅。我哋用弧形修飾翻佢，一直延伸到個 display 櫃咧，令佢更加美觀啦。喂，司徒，門口俾你 pass 啦。咁飯廳點處理先？嗱，飯廳位置咧，我哋個廚房門咧原先係掩門設計，後尾我哋改咗咧做趟門設計，令到佢個門口更加闊落之餘，仲更加方便嘅。飯廳位置咧，我哋做咗儲物櫃啦，因為戶主都比較多儲物擺嘅，而我哋又唔想佢咁包期之餘咧，我哋就做咗display 位，令到佢可以前後呼應，再用咗雲石作為點綴啦，令佢更加奢華。司徒，我見你呢個飯廳櫃咧咁大個啊，有啲門板係平，有啲係凹凸嘅喎，點解咧？因為咧喺轉角位置，我哋唔想啲門板咁單調，所以我哋用咗條絲嘅設計啦，一直延伸到轉角位置，令佢更加美觀。其實咧，司徒想問，除咗玄關位之外啦，飯廳位啦，咁個走廊位其實通常啲話又深又窄，咁你點樣處理會覺得好啲咧？平時咧有啲櫃咧櫃側啦，或者係20口，或者係做直角，同埋做小弧位咧，都會容易刮花同埋易整到嘅。所以咧呢個位置咧，我就用咗圓柱嚟做修飾翻佢，同埋用奶油色咧一直延伸到個走廊位置。咁其實會唔會係將個走廊收窄咗㗎？其實都唔會嘅。因為係咪呢個位置其實個搭口處理咧，走廊其實冇乜點減過，只係增加個門板厚度啫。咁另外就好似做咁大條柱，咩人盲都見到唔會撞親啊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啊，幾好幾好幾好。司徒啊，咁個客廳又點樣分佈、點樣擺法？有咩原因啊？有咩關鍵嘅考慮啊？其實有3個因素嘅。第一個就係景觀啦，因為坐喺呢個位置咧，可以望到超大個海景嘅。第二個咧就係唔想影響老人家休息嘅，所以我哋就將電視機擺喺呢一個位置。或者呢間房後面就係老人家間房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好，第3個因素就係我哋想一開門咧，可以見到客飯廳嘅延展性。同埋你食飯都冇電視啦，都係一個考慮啦。冇錯。由於女戶主咧比較鍾情於藝術漆，所以咧我哋特登留白咗一幅牆身俾佢做藝術漆嘅，就身後呢一幅梳化牆身嗰個位置啦。藝術漆咧有一個好處就係佢比普通嘅油漆咧比較耐磨啦，同埋抗污性比較高，防花。所以我哋咧就將張梳化擺喺佢後邊咧，都唔會咁易刮花嘅。呢個位就係門口位啦，明顯。咁而家左邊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長輩房嚟嘅，亦都係套房嚟。今日去睇下啦。咁我哋咧呢間房咧，其實幫翻原有間隔嘅，本身就有個凹位啦，就所以做一個大衣櫃，由地下到頂啦。咁 move in 入去咧，我哋有啲細位嘅處理啦，做一啲可以掛衫嘅 accessory 啦。咁呢度係製造咗個半腰櫃，其實半腰櫃好處就係老人家通常好多藥用品啊，或者啲藥品可以擺啦。好，另外好處就係其實如果行入呢個位置咧，同埋老人家出入咧，其實有啲地方係扶手扶手咯，咁會方便啲咯。呢度有個凹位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女戶主本身有個鍾情佢中意嘅櫃啊嚇嘅台啦，咁所以我哋留個位俾佢擺翻個台，都相信效果會唔錯嘅。咁原有窗台咧，我哋想增加儲物，所以做咗個保留原有石台啦，跟住咧做個大嘅儲物櫃啦。咁唔會太高嘅，主要遮翻窗簾位同埋可以足夠俾個儲物量就 OK 啦，以櫃桶為主咯。咁成個空間感咧，我哋想係一個無障礙啦，亦都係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見到通道特別嘅闊度要留意啦，最少88以上啦。另外啲圓角位會做處理啦，咁另外就希望有3邊落床。呢張即係4尺標準嘅床褥嚟嘅，4尺床嚟嘅。咁你見到同我哋以前啲床有啲唔同，我哋呢次就唔係訂做嘅，係買啲現成床，亦都係訂做嘅啲現成款式。好處咧就係佢全部嘅圓邊設計咧，包皮設計啦，係啦，同埋佢都有 storage 嘅，之後可以再細講。咁你見到其實咧，無論兩邊咧個 storage 咧都個空間感都充足嘅。呢度位置咧，而我個 size 行去都好充足嘅，有個床頭櫃啦，俾 storage 啦。其實呢個係幫我哋咧臨時嘅扶手啊，即係譬如我而家行緊嘅，咁呢時候就 hold 佢啦，係啲臨時扶手。咁另外呢啲吸嘴咧，見到咧係咪好矮嘅？其實係啊，特登做咁矮嘅。其實而家
就唔使做咩擋水呢啲咁無聊嘅嘢㗎啦。反而做翻矮啲，等老人家出入會方便啲咯。呢啲要留意下。套廁咧都係原有嘅間隔嚟嘅。咁啊，大家睇翻個擺位啦。一般嚟講，其實呢度就個坐廁位啦，咁呢度就企缸位啦。你留意翻啲牆磚咧，其實係地到地一片過嘅，嗰啲叫翻啲大嘅岩板啦。好處就係冇駁口啦，駁口少啲同效果係舒服好多，好通透嘅感覺。而呢隻面咧有啲水晶面嘅，有啲晶面嘅處理嘅，畫面都唔錯。咁同埋留意翻咧，如果我自己嘅 size 入去咧，我就覺得無障礙啊嘛，就係你企喺度嘅時候，當 move 入去裏面沖涼都係好舒服嘅，個空間處理得好好嘅，坐廁都係闊落嘅喺呢啲位置。咁另外，如果係針對翻老人家用咧，有啲位置特別處理啦，我哋都 move in 睇下。首先電掣個高度咧係考慮日後老人家如果我哋需要輪椅嘅時候咧，有做呢啲高度。咁另外啲扶手啦，方便佢上落啦咁樣。咁另外睇個洗手盆位置啦，呢啲圓角處理佢基本對我嚟講。咁呢度有啲 decorate 啦，呢啲燈飾啦，呢度鏡箱啲 storage 啦，都係好充足嘅，係啦。其實呢間房咧本身就係用奶油色再加木色嘅配搭，咁但係好多時候覺得呢啲好沉悶啊，咁我哋想交 keep 住個清新感啦，同埋有啲比較新潮啲嘅做法咧，你留意到好多牆身用藝術漆處理嘅，咁呢個其實係老人家嚟噶嘛，但係點解會用咧？因為原有嘅客戶咧係2018我哋裝修嘅時候，即係個客嘅小朋嘅女啦，咁佢就當時已經係用咗藝術漆嘅啦，咁用嘅位置都幾多啊，咁呢間房間位置都多㗎，2幅大牆都主要做咗係嘅。咁啊，有咩好處藝術漆？我哋交俾 Felix 去講一下啦。呢個咧係我合作開嘅 partner 嚟嘅，係專科藝術漆嘅。跟住我哋好多 case 咧對藝術漆咧，我都揾晒佢做嘅。咁佢同我好處咩？第一就佢會幫我 take care 就前後嘅位置啦，有問題幫我哋包執收啦，收費又合理啦，咁啊講下好處聽下嘛，靚仔。好，藝術漆嚟講啦，相對就會比牆紙咧個耐用度咧就會高啲嘅。咁另外啦，喺嗰個摸上手嗰個質感啊，佢就唔同話你油漆嗰啲咁樣。因為油漆嘅話，你摸上手可能話佢會比較粉狀，但係藝術漆嚟講，佢就會有個質感喺度，會比牆紙會更加多嘅優勢。咁亦都唔驚話佢會撲起啊嗰啲咁樣咯。咁另外啦，喺個變化方面，因為全部係以人手嚟去做嘅，咁所以咧亦都會按翻個客嘅要求，即係可能話多啲紋啊、少啲紋啊，嚟咁樣再去做翻。喂 Felix 啊，咁你呢間房會日式或者呢啲 pattern 嘅？其實因為咧，根據設計師嘅凌厲嘅要求同高級嘅眼光而去揀出嚟嘅，咁因為喂呢啲眾所周知就唔好講咁庸俗嘅嘢，係咪先真係？咁 pattern 咩特別啊？呢個 pattern 有咩特別？其實個 pattern 方面咧，有啲打圈圈啊，有啲係即係比較流水型嗰種嘅感覺嚟嘅。因為我眼見咧有啲人咧就唔係打圈噶嘛，可能好多掃痕就會覺得唔舒服噶嘛，係嘛？係嘅，係嘅。係啦，所以呢個就用翻啲打圈咧，就會令到佢覺得舒服啲，同埋個氣氛會好啲啦，係咪？啱啊。咁但我想問咧，保養方面點保養？其實保養方面咧，一般你可以用清水去抹一抹佢啊，就已經 OK，因為佢呢啲本身就唔黐塵嘅。咁如果我崩花點算啊？其實呢個就好容易去做一個打俾你收錢得啦，係嘛？係啊。都合理，人係要俾錢嘅。等先。咁我哋可唔可以 free 一次啊？咩啊？我哋公司可唔可以 free 一次啊？free 咗啦。得㗎，呢個單位可以 free 一次。呢間房咧就係哥哥房啦，其實哥哥房定即係媽咪嘅仔仔啦。咁我呢間房我哋其實就保留翻原有間隔，呢個都個凹位做一個大衣櫃啦。咁但係因為呢個凹位嘅定義咧，所以我哋就個走廊比較長啊，同埋窄，所以我哋成個衣櫃咧就冇手抽嘅，用凹抽處理啦咁樣。咁 move-in 裏面咧，咁都想做翻個豪宅嘅標配嘅，三邊落床，係啦，床尾都可以落到床。其實床尾會窄少少嘅，但係因為都想其實兩個人瞓嘅時候可以兩邊落床方便少少。成間房咧，我比較中意呢個地方咧，就係呢個床頭位啦。咁啊，除咗簡單嘅喺度跳啦，咁其實有啲黑色線條刻畫個空間啦，嗰個框框出嚟。咁配搭藝術漆咧，所以其實呢個畫面同你擺咩床咧都好好睇嘅。又發覺呢張床同我哋平時嘅客訂做床啲唔同嘅。呢張床其實係現成床嚟嘅，佢好處可以係升高低啦，可以成個升起就換床單再降低，亦都係 storage 嘅，所以都幾好睇畫面。而呢個位置咧，個窗台之後做咗個儲物櫃啦。咁其實咧佢有兩個間隔嘅，上面咧其實係一個工作台嚟嘅，係啦。咁又發覺咦，點解好似冇個 sliding system 冇個路軌嘅？係因為想隨時可以定點啊，即係我哋而家呢個入榫處理，呢度停呢度停就 OK 啦。如果用路軌的話咧，其實佢會喐嘅自己前後，咁啊冇呢個問題咯。而下面咧做翻個 storage 都係櫃桶嚟嘅，都幾方便。咁呢間房咧，其實我就希望係黑白灰為主嘅。咁 Felix 點解建議係色俾我嘅？
其實係因為咧，如果我哋而家選擇呢隻咧，就比較係銀灰色嘅，因為咧個時代感上啦，同埋未來感上會重啲，同埋呢間房嚟講咧係以細路仔為主，咁所以相對地咧就會型好多。咁啊，最好奇點解呢間房成間房都用晒嘅？成間房用晒嚟講，如果因為咧你咁樣做出嚟嘅佈置上咧先至叫型，如果你淨係做一幅牆仔嘅話，可能就會爭。你即係幾多慳錢啫咁講。唔係啊，係你係設計師去揀出嚟嘅。咁咪我哋都好尊重你設計師嘅意見。唔係，其實主要就因為記得想個主題明顯啲、鮮明啲嚇個色調。第二就因為佢走廊比較修長，長身少豆腐，我哋想佢襟磨啲，所以先用晒啫。係啦，咁同埋呢一個嚟講啦，咁佢呢隻盤嚟講，佢係因為燈光唔同之下，折射唔同之下，咁佢可以啲紋理上都會有唔同咯。係喎，呢啲發都少咗幾條啊，反嗰下真係。係咩？游上去嘅呢啲係。我哋嚟到小朋友房位置啦。小朋友房咧，我哋主要用咗灰紫色再加布紋色作為搭配嘅。咁佢呢一邊咧就做咗個矮櫃再加書台同床頭櫃啦。床頭同床尾位置咧，我哋用咗維生板嚟做裝飾嘅，目的係為咗冇咁易刮花牆身。同埋留意翻咧，窗台位置咧，我哋都做咗儲物櫃嘅，但係由於咧床同埋櫃嘅之間咧相對較近，所以我做咗頂揭式板嘅設計嘅。好，我哋嚟到大肚房啦。大肚房咧係老人家住嘅，咁我哋為咗老人家可以住得更加闊落啲啦，將原有嘅衣帽間我哋拆除咗，令到通道位咧都更加闊落嘅。我哋為咗唔好浪費窗台位置咧，喺窗台位我哋做咗儲物櫃，方便收納。而呢一邊咧，我哋將原有嘅衣帽間拆除咗，呢度擺放一個大嘅衣櫃。衣櫃嘅位置咧，側邊我哋都做咗弧形嘅修飾，同埋喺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做咗 sensor 嘅扶手，為咗方便老人家有時夜晚起身咧出入可以方便佢照明。床尾嘅位置咧，我哋為咗唔好令佢咁壓迫，我哋做咗半腰櫃加層板嘅。牆身咧，我哋用咗藝術漆作為點綴。而半腰櫃同床尾嘅中間通道，我哋留對相對闊落嘅通道俾老人家出入嘅。床頭嘅位置咧，我哋用咗木色再加布紋色作為搭配嘅，中間做咗滲燈嘅效果。而呢一邊咧，我哋做咗工作台加床頭櫃嘅。我哋嚟到大肚廁位置啦。大肚廁咧，我哋用咗雲石紋嘅大磚嚟做鋪牆身嘅，地下用咗灰色嘅磚。咁我哋睇下呢個鏡箱位置啦。鏡箱咧，我哋做一個大鏡箱，到呢一邊位置咧，我哋做咗弧位收完翻佢嘅。同樣地櫃都係啦，為咗增加佢個通道位更加闊落咧，我哋都用咗弧位修飾翻。座廁同埋呢個地櫃位置咧，有足夠嘅位置可以方便輪椅推出推入嘅。淋浴區咧，做咗企缸同埋浴缸嘅設計嘅。浴缸咧，呢度用咗個坐位嘅浴缸，方便老人家出入。座廁嘅位置，我哋都做咗扶手嘅設計。客廁咧，我哋想設計得型格風啲咧，咁我哋用咗深色加木色搭配嘅。地櫃我哋都做咗弧位修飾翻，等佢同個座廁嘅位置通道位都闊落啲嘅。座廁隔離咧，我哋都做咗個高身儲物櫃俾戶主擺放雜物嘅。我哋嚟到廚房位置啦，廚房咧原則咧就係有一個 island 喺度嘅，咁我哋覺得佢冇咁好洗，同埋會窄個通道位，所以咧我哋就轉咗做曲尺嘅櫥櫃，再加呢一邊做一個儲物櫃加地櫃嘅。由於我哋發現佢冇乜工作台面啦，所以喺呢一邊咧，我哋就增加工作台面，同埋平時如果姐姐要食飯咧，我哋可以打開呢兩邊嘅趟板，可以俾佢做飯台嘅。我哋嚟到工人房位置啦，工人房咧就冇間隔改動嘅，主要做咗一張上下格嘅床啦，因為考慮到之後會請兩個姐姐嘅。床嘅右邊咧，我哋就做咗個高身儲物櫃嘅，攞俾姐姐擺放衣物。